大家早晨，我哋尋晚啱啱咧喺奧地利翻嚟，咁依家咧一大早早咧，我哋就即刻又出發去呢個 Dreamy Farm and Wildlife Park。我哋而家搭火車去 Ipswich 呢個站嘅。係啦，咁陣間咧，我哋喺火車站落車之後咧，我哋就搭多10分鐘的士，就會去到呢個 Wildlife Park。我想講咧，呢個 park 好有趣，呢個 park 咧會有 polar bear。同埋咧，我特登訂咗呢個 Capybara Experience， 可以摸佢哋同埋餵佢哋食嘢。雖然佢哋應該會淨係掛住食咯，唔會理我哋。雖然我哋唔會餵到 polar bear， 但係咧，希望我哋有機會去見到佢哋。都想同啲動物有起碼好近距離咁樣觀賞到。我哋一早咧已經用咗呢個 app 去 book 的士啦，但係其實咧呢個火車站一出嚟咧，大家會見到有好多的士會等緊大家，咁所以其實都幾方便。我哋嘅的士，我哋啱啱咧就成功入到嚟。我哋 book 呢個 experience 咧，佢就包埋門票。佢呢度咧有好多大型嘅動物咧，我哋想揾嘅 polar bear 咧，應該就係嗰度同埋嗰度。跟住你會見到咧，仲有斑馬，呢個應該係狼同埋其他特別嘅動物。孔雀開屏，嗰度係隻羊 BB。我冇咁呃你嘅 sorry 啊，你唔好嬲啦。Hello， 咩？嗰個羊咩鬚好正。我真係驚佢哋幾個。其他羊啊嗰啲咧就冇得嘅，但係咧呢幾隻動物咧，佢就有個牌寫到明話咧，佢哋可能會咬人。靚啊，其實佢哋啲毛摸落去都。呢度咧沿途會有啲 wash station 啊，俾你摸完同埋摸之後咧就可以洗手。隻北極熊喺嗰度。就喺呢度咧，如果你參加呢個 polar bear 嘅 experience 咧，就好似係3-4千蚊2個人，跟住咧你有得咁樣餵嘢食俾佢食。哇，好大隻啊！我見到佢食緊喐同埋食緊菜啊！哇，白少少好靚啊！特登去咗聽呢個 polar bear talk 啦，知道咧佢哋原來有4隻 polar bear，咁4隻全部都係女仔，同埋我哋都見到3隻，但係有一隻咧係特別灰咯，其他都白雪雪，可能佢好中意玩泥，但係真係有少少違和感。之前咧睇北極熊都係睇冰天雪地啦，跟住喺啲草地度見到北極熊。因為咧，我哋陣間點半咧就要去 Capybara Experience 啊，咁而家12點半咧就決定買啲嘢食下。我哋買咗呢個油，跟住咧買咗杯呢個農場雪糕，同埋咧買咗包有2粒星嘅芝士。呢個都食下雪糕先，佢就係用咯。我覺得咧紅香揀朱古力味咧都一定冇錯，雖然就唔係好食得出，佢真係好奶味嗰種。但係佢比起 Ben and Jerry 係唔甜好多咯。我哋咧覺得呢度好舒服咯，超級一家大細，同埋呢度都幾大咯。我哋啱啱行1個鐘，但係我哋停咗好耐咯，喺 polar bear 就行咗我諗有冇一半啊？我哋係咁。3分1都唔知。
我哋本身咧諗緊北極熊點樣喺呢度住啦，覺得呢度會太熱啦，但係咧其實呢度係幾涼嘅，因為呢度好空曠，所以如果大家嚟，就算而家係4月都要着多啲衫。呢度有一隻可以自由走動嘅孔雀，我拖住佢個羽毛喺度行嚟行去，興唔興奮啊？興奮！我哋而家去緊呢個 Capybara 嘅體驗團嘅集合點。好嘢，好嘢！我哋啱啱咧其實咧去咗佢哋嘅屋企，但係咧一直都見唔到。我覺得佢哋係冇嘢食，係唔會出嚟嘅。OK， 其實覺得我嚟似探險喎。So with these guys, treat them exactly like a big dog, give them lots of scratches and tickles, and when you feed them, you can either have the food flat on your hand or just hold it at Okay. the end. Give you some food to start with. Ooh. Oh my god. Ooh. Belong down. Oh my god. Darling. Oh my god. Ooh. Ew. So in total, we have 8 capybaras with us. We had 3 adults. So the 2 biggest ones towards you here are our 2 females. And they are called Isabella and Dolores. And then we have our male just over here. His name is Bruno. And they're all named after the Encanto cast in the They do just take. If I'm in the way of it, please let me know. Behind the bucket. 好啦，晒啦，俾個蘋果。我想餵啲細嘅，啲大嘅係咁喺度揾我攞嘢食。好啦，好啦。How long is like their lifespans actually? Oh, then it's not that long actually. Mm. Oh. Mother and daughter and father and son. 佢好似聞咗你個士多啤梨。佢完全係聞到你。Internet videos, they're just not that sensitive to the environment, right? Yes. Yeah. I always see the bird that like to stand at the back. I love when they ride the caiman, the crocodiles. I once filled someone's phone up with loads of photos about it's food. They're like, oh, thank you. 哇，唔使啖要。 Oh, OK。 wee. Yeah, Bruno boy, you gonna go join the girls? 睇嚟其他已經食飽飽，跟住剩翻呢一隻喺我哋隔離。嗯？菜咧，細路。佢係細路嚟㗎。好正。好，我而家咧拎住最後一個蘋果，因為佢哋咧淨係中意食甜嘢，尤其是啲細路。佢真係咁聞到啲士多啤梨。
啱咧都要行得好入咧，先可以餵到佢哋，因為佢哋咧中意啲有啲陽光但係陰陰地嘅地方，同埋最緊要寧。咁所以佢哋就唔喺出邊嘅自然區，我哋要經過一堆鴨，跟住之後咧先可以揾到佢哋。同埋咧啲細嘅非常之揀飲擇食，佢哋中意食生果，但係唔中意食菜。係，佢哋有個叫做階級制度啦。通常係大嗰啲食完之後咧，細嗰先有得食嘅。嗯，但係佢哋會確保所有人都有嘢食咯。嗱咧佢哋係好似狗咁樣食嘢嘅，即係你擺隻手喺度咁樣啦，跟住佢係完全咬唔到你隻手咯。係，佢好完美咁樣將個食物咧，一係就擔落佢口入邊，一係就捉住佢放喺地下度慢慢追。所以佢哋係非常之温柔，所以我覺得小朋友都唔使驚。不過我聽我自由員講咧，佢哋話温柔過度咯，即係譬如話佢哋喺河度咧見到鱷魚啦，可能啲鱷魚食緊佢哋同伴嘅，但係佢哋依然都係企喺隔離度飲水，可能當隻鱷魚係好 friend。超係冇錯，佢哋太過超啦有時。呢個體驗咧係非常之獨特。雖然咧價錢係有啲高啦，但係咧你可以親身去餵佢，同埋咧同個飼養員了解咗好多佢哋嘅習性啊，同埋如果有咩問題咧，你可以係咁問佢咯。係冇錯。或者佢哋係懷孕3個月咧就會生，跟住一生咧仲要生幾隻咯。佢哋而家有啲歲幾嘅細路啦，跟住我發現咧原來佢哋嘅繁殖能力係咁高，同埋佢話有2個女仔好似而家都係未 be pregnant。個男仔好似話，即係一到繁殖嘅時期咧，就會送佢哋入嚟，跟住繁殖完之後咧，佢會同其他 zoo 去交換咯，係所以會唔會太近親？咁我哋而家咧就繼續 explore 下呢個 wild park 啦，同埋啱啱咧去買咗啲動物嘅嘢食，原來咧佢係2磅1盒。爭啲人貴過個沙律。Hello， hey buddy。其實好水啊！有嘢。Food is king。佢而家跟住我哋啦。唉，俾多啖你啦，見唔見到？有。笑唔住。想摸佢嘅。我餵咗 Hello 先。好高啊！得，我餵嗰啲。哇，好軟熟啊！佢都毛係棉花啊，好軟熟啊！佢啲羊毛，哇！佢擒出嚟啦要。 Morning's done, the day is one. Sunny dancing and everything's fine. A gentle breeze. 哇！佢就嚟衝出嚟食啦！你要轉個靚位先。嗱，呢度。 Sugar falls in. Stir it slow, let the calm begin. In these quiet hours, I feel. 唔使驚，佢驚我哋應該。有咩感覺啊？呢位小姐？我覺得呢個咧，佢唔會伸條脷出嚟。我係 feel 到佢啲毛係咁香。 Things that bring a smile to me, like the sugar swirling in my coffee. No rush, no race, just the afternoon light. In the simple joy, everything feels right. I find the magic soft and free. In these sweet moments, just being me. 呢個真係超級無敵大。佢跑得好快。哇！呢批羊仔咧，即刻過晒嚟咧，有嘢食，有人嘅地方就有嘢食。呢位小姐夠細啊！哇！成班餓鬼咁樣。好。同埋我哋而家已經餵晒啦，佢哋係咁追住我哋。哇！佢咧呢度除咗 souvenir shop 咧，仲有呢間叫 farm shop。今日呢個 wildlife park 係非常值得去。我覺得首先嚟講咧，佢個 size 好大啦，同埋好 family friendly。第二樣就係佢動物嘅種類係非常之多咯，係有得睇北極熊啦，跟住亦都有好多小動物。
最重要係個體驗，其實雖然貴，但係我哋覺得好值得。即係作為一個香港人嚟講咧，最中意嘅點就係可以同啲動物可以近乎零距離接觸。唯一咧佢就比較遠咗少少。我哋今日搭嘅呢個火車咧，應該係1至5先會有，就係由 London Liverpool Street 啦，去到 Ipswich。咁如果唔係咧 weekend 咧，可能要長啲。同埋咧，可以推介大家用我哋呢個的士 app，如果大家冇車嘅話，因為咧佢都非常之準時。我哋係 book 咗今朝早嘅10點半，同埋我哋晏晝翻嚟個轉係4點半咧。個司機永遠都係等緊我哋，同埋大概一程的士就係、我哋去係12磅，翻嚟13磅，都差唔多10零磅呢個價錢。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啦，咁就請大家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 呢條片啦。呢個 cider 就係佢哋自己出嘅，幾好飲，係 berry 味。